總價咧係55萬，首期嘅話咧7萬零蚊，月供都係2000蚊出頭就可以買得到呢個單位噶啦。而且屋苑亦配有呢個直通巴士直達香港、荃灣、太子，同埋樓下都會有翻呢個商業街啦、幼稚園啦、我哋嘅學校等等嘅呢啲配套。94平嘅3房2衛嘅一個單位。先嚟睇下我哋內籠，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啦，餐廳後邊就係我哋嘅一個 L 型嘅一個廚房，廚房帶埋我哋生活露台，後期可以擺放呢個洗衣機位置嘅。咁呢個就餐下一體啦，朝南向嘅一個單位，開間都去到3米半嘅。跟住露台係半買半送啦，跟住出邊嘅景觀非常之靚仔啦，睇翻成個別墅同埋我哋嘅一個天然湖嘅景觀嚟嘅。係啦，再嚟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域啦。因為呢個係3房佈局嘅，首先睇翻我哋嘅一個長輩房，長輩房都係帶埋飄窗，3面落地嘅。跟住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客廁，公共客廁，3件套都係齊全噶啦，呢個交樓標準嚇。跟住再睇翻我哋兒童房，兒童房稍微細少少嚇，後期可以整翻個榻榻米都 OK。係啦，再睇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呢邊就係我哋嘅套廁，3件套都係齊全嘅。再睇翻我哋呢邊，呢個就係我哋主人房，呢邊就整咗個大衣櫃啦，後邊嘅景觀視野非常之開闊嘅。咁講緊呢個單位喺總價咧係55萬，首期嘅話咧7萬零蚊，月供都係2000蚊出頭就可以買得到呢個單位噶啦。而且屋苑亦配有呢個直通巴士直達香港、荃灣、太子，同埋樓下都會有翻呢個商業街啦、幼稚園啦、我哋嘅學校等等嘅呢啲配套，所以非常之成熟嘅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就留言，麥花公山水。